啊，叫佢食藥。食藥食得多都唔得㗎。你無論叫佢做乜嘢都好，而家就係出咗事啦，而家就係有咗啦，你就要負責任。咁其實你咁樣都得㗎嘛，馬騮，你點解你唔閹咗你自己嘅？點解？知唔知講呢啲話？啊，唔係啊，唔係閹，係啊，你可以割㗎嘛，你可以割㗎嘛，割出㗎嘛。小丸唔係閹啊，你唔好咁恐怖得㗎，你可以去紮㗎嘛，紮冇事啊。當時我哋啊直播間有個新抱都叫佢家公去紮咗佢啊，其實你都可以閹咗你自己嘅。一樣可以煲㗎。係啊，點解你唔閹嘅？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你費事畀人哋食藥啦，你閹咗你自己就好過啦。唔係閹係割咗個蛋蛋啊，紮係唔使割蛋蛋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隻貓都割咗啦。即係點解你唔割咗佢嘅馬騮啦？邋遢到咩咁？紮同閹唔係一樣噶。嚇！馬騮個衫唔喺度啊！我想同個衫講兩句啫。阿姐姐你喺邊度啊？姐姐，我喺度。你冇咁蠢啊，靚女！你冇咁 cheap 啊！你生落嚟啊，你自己好難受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依家屋企出邊嗰個就係咁，一個月俾1000蚊。屎都食唔到啊！唔係你而家嗰個邊個係咪啊？唔係啊！你咪出聲住，姐姐，我問下你啊！你喺出邊，你老公喺出邊揾咗隻嘢係咪啊？係一個月俾1000蚊嗰隻嘢，嗰個女人係漚都漚臭佢啦，1000蚊。依家俾我搞到係度都冇得翻，點解寄人籬下？我搞佢啊！我揾佢啊！你點搞啊？我驚佢，我查到佢喺邊度啊！佢驚我揾佢啊！你老公咧咁？兩個都一樣，呢度又唔敢翻，已經俾我搞到兩個人，佢屋企又唔敢翻，我呢度又唔敢翻。個女嘅就係佢租嗰度又唔敢翻。個女嘅邊度嘅本地人嚟㗎係咪？佢本地人佢都夠膽咪勾搭你老公嘅？你老公有咩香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有咩香啊。你老公好高收入嘅咩？怕嗰樣嘢得怕，即係收入唔高嘅就係得條鐵嘅啫。條鐵夠勁啊！冇用嘅，有咩用啫？又冇能力揾錢，我自己都可以摁我自己啦。唉，我都唔明白而家啲女人點嘅，個女人都話有人公平話咧，公平話入去阿馬騮睇佢咧都幾靚仔嘅。阿馬騮好靚仔嘅咩？我走入去睇睇。嗰個唔係我。姐姐踢我落去啊！我要湊仔啦。嗰個唔係嗰個我朋友。小遠你睇還睇啊！渣男嚟㗎，你小心啊！嗰個我朋友個號啊，我啱先個號唔係搬咗咩？我朋友嘅號唔係你。我入去睇睇先，我睇睇先。小遠好心你唔好咁啦，咁鬼渣你都有興趣睇嘅，我睇我都唔會睇啊。唔係啊，佢話佢好靚仔嘅，我唔知真定假。呢個我朋友號啊嘛。死我，咁都起痰啊！你真係。你等等我啊，我睇睇個樣點嘅。打唔到喎，唔得嘅喎。咁啊，阿姐姐上咗嚟未啊？個姐姐咧？姐姐，我喺度。咁你點啊？而家你點啊？阿馬騮話：我建議你咪死，用呢個號啦，個個人都識得你啊！馬騮，你死啊！馬騮。你點啊？阿姐姐你點啊？而家你要幾多錢啊？6萬得唔得？6萬，而家養一個細佬哥6萬蚊紙，你諗都得啦冇？冇辦法㗎，人哋唔要啊，係你自己話要㗎咋。但係佢一啲責任都冇嘅咩？嗱，如果你要佢負責任咧，而家你先收咗個6萬蚊，然之後咧你就要起咩訴佢，跟住咧你到時候生出嚟咧遞交佢哋兩個係父子嘅嗰啲報告，咁你就可以問佢攞1個月攞撫養費1000零蚊，唔知你咩地方根據你地方嚟判嘅。O 唔 OK？ 嗱，馬騮你點樣啊？馬騮你死啊！你用啦，佢點解唔食藥咧？嗌佢食噶嘛。咁而家有咗啦，馬騮。阿姐姐啊，姐姐不如咁樣啦，我勸你算數啦，姐姐。拜託你啦，冇生落嚟做咩啫？搞咁多嘢。嗱，馬騮，而家我同你講㗎，如果唔生你補幾多？如果你俾6萬，佢生硬㗎啦。姐姐唔好啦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人哋有老婆嘅，而家咁樣，
你唔好再搞呢啲嘢啊，姐姐，你揾嗰個啦。呢個世界上大把男人啦，你求其啊，你望住個天啊，跌落嚟仲多過啲雀屎啊！你打咗佢啊嘛，我生個仔啦。唔係馬騮。咁如果係按照你嘅做法，咁你係咪應該補償足夠俾人先？如果唔係，佢肯定唔會聽你話噶啦。呢個係事實。嗱，你我跟住你點樣啊馬騮講啦，我大仔依家腦癌喺醫院準備做手術，我邊仲有幾多錢揾俾佢啊？咁你揾唔到，你唔補償俾人哋，人哋唔會放過你㗎。我補償到時候我佢會鬧你㗎。話乜嘢啊，哥哥？你話乜嘢啊？佢個仔又我盡我最大能力去補償佢咯喎，姐姐。你個仔乜嘢啊？個仔腦癌啊，癌腦 can 腦癌啊？老係咪 can 老 can 係係啊。啊，阿姐姐，不如咁樣算啦，姐姐。你啱先唔係話補6萬蚊俾佢係咪？ 6萬蚊，6萬蚊得咗使乜嘢啊？人哋一個細佬哥，你諗下一個湊大一個細佬哥，6萬蚊咁你冇你諗都生佢落得。嚟啦，得唔得？阿姐姐，如果你再係咁樣嘅態度嘅話咧，到時候個馬騮咧一個仙都唔俾你，你都呢個冇 B B 計你叫我㗎。點建議啊？咁佢有個小朋友係咁樣嘅，你想佢點你樣啊？冇計你話俾我知。㗎，阿姐姐，如果馬騮真係唔俾你，你都冇計㗎。你而家仲喺度嘈啊！你自己你叫做佢喺邊度小三揾啊？我想問下你啦，揾你冇可能揾咁多㗎。你話60萬你點補啊？佢有個仔腦癌啊，有個仔腦癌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姐姐，你要知道，而家你唔係話你啱㗎，我哋唔係話要幫你乜嘢啊，係你自己嘅最大嘅錯就係你明知道佢有老婆，你都要去同佢落咁多個，呢個係你最大嘅錯，而家係你嘅報應，你明唔明？所以你唔使咁串㗎。6萬你要唔要？俾翻6萬你，你要生就生，你要點樣做都得，佢唔理啦。咁你接唔接受？我唔接受。你唔接受咁你咁就想點啊，冇得姐姐？冇得傾㗎啦。咁你不如生咗出嚟，你自己養啦。老婆唔係話要同佢離婚咩？而家人哋老公佢同我一齊得佢唔肯同佢老婆離啊！佢老婆話離啫。你點嚟啊？佢有幾個小朋友，你叫佢幾個小朋友點算啊？有個小朋友又唔舒服，有病啊，好重嘅病啊，點嚟啊？我求下你啦，你幫我啦，好唔好？係我認衰好嘛？我認衰，我之前係對唔住你。咁我依家我仔腦癌啊！阿姐姐，腦癌你姐姐就算你跟住佢啊，你都冇好日子過㗎。呢條馬騮冇錢㗎，佢啲錢都攞去醫晒佢啲仔啦，明唔明白？我依家真係可以做得到嘅，補償得到你嘅就係將嗰台車，我自己嗱，嗰台車你攞咗賣俾你攞咗嗰6萬蚊，自己咧養翻好身體，再揾個冇老婆嘅，唔好咁麻煩，重新嚟過啦，重新上路啦。喂喂，俾你抬到雞毛鴨血啊！你唔好出聲啦，雞毛鴨血，你自己都衰㗎啦，倒數第一咪。喂喂喂喂，聽唔聽到？你講聽到啊，聽到啊，你講啦。聽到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咧就大家都有問題。咁雖然咧就係即係男嘅。阿馬騮，你使唔使用翻你個號啊？因為我呢個直播間6屏嘅馬騮。我用翻我號啦，我退出先，費事打攪到人哋啊，係啊。嗯，咁我又勸下個姐姐仔咯，即係講個唔好你聽。匿名啦馬騮，你仲唔死匿名上嚟，真係燉到你攣咁嘅馬騮個閪仔。嗱，我又勸個姐姐咧，即係其實即係搞到今時今日咁嘅情況咧，其實你自己都有好大嘅一個即係問題咯。即係正如1次、2次、3次，即係到最後你都仲抱有一種幻想，即係其實呢個男嘅佢貪玩，佢又冇辦法嘅。而家佢屋企又咁樣。係咪你啊馬騮？佢貪玩，佢又冇馬騮，佢屋企又咁樣。誒，聽到。馬騮啊！即係打咪啊！馬騮你炸咪啊馬騮！馬騮啊！我知道啦，我退。你刪一刪佢咪就可以翻睇下仲讚唔讚？退出啊！退出啊！連咗上嚟啊馬騮啊！真係知三當三呢個姐姐又。姐姐，算啦你要算啦馬騮，我同你講，個個人都勸你啊，哥哥你點樣俾啲意見佢啊？倒數第一咪啊，咪倒數第二咪啊！聽講咩啊？我叫你食嘅。你阿姐姐，你講就倒數第一咪係咪第二咪係咪男人嚟㗎？係。咁你講下，你俾啲意見佢啦。
我建議就係始終即係一人退一步咯。即係既然阿馬騮哥都即係出盡力，都只能夠咁樣，係嘛？咁你雖然係即係懷咗3個月，但係你又要諗諗，即係你又要權衡佢只能夠去到咁嘅程度，你自己都有責任噶嘛，係咪啊？都要3番4次咯，係嘛？你話人哋點樣呃你，你都仲對呢個人抱有幻想，係嘛？